佢去咗接非法入境嘅女朋友啊！過去帶佢哋過嚟。馬仔，辛苦晒你，今次有幾多個啊？6個。上車啦。係。我係嚟揾佢嘅。尋晚半夜1點鐘，你喺邊度啊？哦，啊，你又唔係佢老婆，問嚟做咩喎？你哋同性戀㗎？鐵布衫有咩出奇啊？試下呢招啦！哇！哎呀！喂，高盧小姐，你認真唔夠義氣喎！為咗嗰批貨，居然派人暗算我哋師傅啊！太放肆啦！甩得佢哋！係你兩個衰人啊嚇！張天石，尋日你去我哋武館度搞搞震，今日我要你知道我哋嘅厲害。豈有此理！你知道我哋呢種功夫係唔可以破戒㗎，你想害我？你想害我？鬼叫你練埋身啲乜鬼金鐘罩啊！累到人哋而家都